陳輝雄、劉錫賢。最佳拍檔，咖啡你沖水，我加奶落糖，你洗衫，我將啲衫燙，我幫你揾錢，你幫我清倉，最佳拍檔。哇！你好嘢！我哋頭先咧示範咗一個跳得好唔齊嘅方法。啊！因為點解咧？我哋要做一個壞嘅榜樣，俾我哋一陣嘅嘉賓咧，佢哋顯示佢哋自己本身團結嘅力量，冇錯，佢哋先有信心噶嘛。好啊！我哋今日就請我哋4位嘅參賽者同埋4位大嘉賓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好，即刻請第一隊李蔡峰同埋梁偉權家。第二隊就係周秀娜同埋馮志文先生。第三隊簡慧珍同埋蔡文科先生。第四隊胡慧康同埋陳麗蓉女士。哇！呢個胡慧康咧比較麻煩。冇錯冇錯。我哋成日話佢係高佬團咧，接班人咧，一個5尺14寸嘅人咧，即係就比較麻煩啲咯，行動啊咁啊，恃住自己強壯啊，要抱人哋出嚟啊。咁啊，除咗烏嘢之外咧，我哋今日咧仲有3位咧，即係藝壇嘅靚女咧，參加我哋忍遊樂場，即係非常之難得。不過咧，即係節目完結之後咧，唔知仲可唔可以用靚女2個字咧，就加喺佢哋嘅頭上啦。因為咧，我哋今日連串嘅回合嘅比賽之後，就唔知會佢哋啲樣變成點啦。都會靚嘅，睇落去就知啦。不過我哋喺開始3回合嘅比賽之前，首先咧要考考大家嘅膽量啦。好啦，咁今日考膽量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有聽過咧？就叫以卵擊石。咁就咧，我哋就用卵即係蛋。嗱蛋，我哋做一個考膽量嘅。咁啊點玩法咧？其實好簡單，因為呢度咧有10隻蛋，但係咧有2隻係生雞蛋，其餘8隻係熟雞蛋。咁我哋睇下依家在場嘅8位好朋友能否揀中，即係啲熟雞蛋嚟到冚喺自己頭度都冇事啊！如果生雞蛋就咁啊冇啦，係咯，即係唔係冇？不過即係一陣做節目就麻煩啲啊，要咁樣嚇。好啦，咁不如咧就阿梁生你先揀一個 number 啦。4號啊4號，好啦，睇下係咪正嘅，睇住，睇住，熟嘅唔驚，你再講，你再講，揀個 number，快啲揀，8號，攞個頭髮，唔可以啊，唔可以頭髮，都係熟嘅，好，2號，過嚟，哇，好正啊呢個位啊，快啲揀啦！揀晒啦！哦，你冇得揀，冇得自己揀啊！哦，既然10號，咁我哋就俾隻9號你啦。唔得，10號咁矛，哦都係熟嘅。好啦，揀慧珍，睇你揀唔揀到慧珍10號啊，唔該。10號，揀到2號就多啦。哦，多啦，幾號？快啲！3號，快啲，come on！開到嘅，好，4隻雞蛋，我哋呢度。陳小姐請你揀一隻，到你啦，請你揀一隻，7號，7號，OK，好，去，熟嘅，胡慧康先生，好靚，我睇5揀，我睇1號。我哋10隻雞蛋都係熟嘅。好啦，咁我哋咧好快脆咧就要開始我哋3個回合嘅比賽。不過喺比賽之前咧，我哋首先咧就係要宣誓。好，緊此宣誓，加入遊樂場，暫時放棄人權與尊嚴，不怕糟質，不怕虐待，堅決守到最後1秒，一切後果各安天平。努力必勝！哇！精彩！好啦，各位觀眾，咁啊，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開始3個回合嘅呢一個比賽。第一回合就係問題大轟炸啦。咁開始問題大轟炸咧，我哋往常嘅慣例咧，都首先要介紹下我哋喺呢一個環節裏邊請嚟嘅非常可愛嘅小動物係乜嘢。我哋而家請劉錫賢同埋開心天使介紹下先。哇！好啦，
啦，咁啊一睇到第一個反應咧，我哋發現咧李賽鳳係非常之震栗嘅。然之後咧，呢個周秀蘭就好茫然，咁唔知係真定係假。我話俾你聽，呢係真嘅。咁咧就簡慧珍就傻咗，唔識講嘢啦。然之後咧，胡康就同呢一個蜥蜴都企圖即係話扮 friend 講聲 hello。第一部分咧就係呢個必答題。咁呢一題必答題咧比較特別啲嘅，就係我問咗問題之後咧，4隊咧都要答一個答案嘅。然之後咧就睇下邊個中啦嚇，但係你哋答嘅時候答咗之後，我當然唔揭咗答案住啦。咁然之後睇下邊個中啦。好啦，聽住呢題第一題啦，就係推理故事題。咁我將會講出一個蜘蛛乸嘅故事，係每組人都必答嘅，咁啊聽住啦嚇。有隻蜘蛛乸有完整嘅8隻腳，咁啊好悠哉悠哉咁啊就掛咗喺個門角上面，個蜘蛛網嗰度咧就瞌緊眼瞓。突然之間咧道門咧俾佢打開咗，咁啊蜘蛛乸咧就喺門角度嚓一聲跌落地下。不過好彩離開地面半寸嘅時候咧，啱啱就吊住，因為佢有條蜘蛛絲定住，啱啱到半寸就落地下冇事喎，吊住咗自己。於是乎咧，我就走埋去裝呢一隻蜘蛛乸咧，就數下佢啲腳啦。但係數嚟數去都係數得7隻腳啫喎。點解地下又唔見到有啲蜘蛛乸甩咗隻腳，但係點解又得翻7隻腳呢？有冇人知道答案？而家由第一組嘅李賽鳳同埋佢嘅拍檔講先。答啦。隻腳喺邊度係咪即係？哦，呢個答唔係呢個答案，答案唔係隻腳喺邊度，你錯咗，唔得。乜嘢？睇下先，即係錯啦，係錯。第2隊嘅周秀蘭，請講答案。佢答啊，嗰條蜘蛛絲度。嗰隻腳。嗰隻腳翹住嗰隻腳，唔係你唔好知佢住，我都未經講個真嘅答案。咁我保留佢嘅答案啊嘛，佢就嗰隻腳翹住嗰隻腳啊嘛，我唔講啱定啱。好，第3組，簡慧珍，唔使揞住隻哦，直情唔知問乜。好，第4組胡偉康。嗰隻蜘蛛喺度拍緊心口，我好驚。好，呢個係正確嘅答案，咁難諗都俾你諗到，胡偉康。睇頭先裝過嗰啲問題卡啦。唔係啊！好啦，咁啊換句話講咧，周秀蘭同埋簡慧珍咧面上咧都要同呢個李賽鳳一樣，係咁以俾劉錫賢咧擠少少好甜美嘅 cream 落去。哎呀，真係陰公！劉錫賢今日喺呢個節目裏面做咗吹花手添。好啦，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問另外嘅一題必答題嘅每題，每一組都有得答。而家咧就指定係第一組李賽鳳答先，聽住。好。正嘅相反係負，負嘅相反係正，咁負嘅相反係咪正呢？唔係啊！答啱，因為負得正咁，正嘅相反自然係負啦，好嘢，冇得啊，1額外。好啦，到周秀蘭嘅必答題，聽住。東門董地嘅冬瓜大過西門師地嘅西瓜，咁西門師地嘅西瓜係咪細過東門董地嘅冬瓜呢？唔係啊。 5、4、3、2，唔係啊！唔係錯，係啊！哎呀！你冇喐住，因為佢揩翻落我度啊！係啦，真係好啦，跟住咧就到簡慧珍呢一組嘅必答題。喂，你哋啲 partner 唔好任由劉錫賢糟質，即係你哋即係咁美麗嘅呢一個拍檔先得噶嘛，你要幫佢手答下問題啊！嗱，聽住啦嚇，呢題咧就係魔術題。Money home， money home。好啦，我頭先指過呢個水晶頭幾多次咧？ 3次。嚇？3次。錯，應該係2次啫。我咁樣唔算指，咁樣先至係指。OK。好啦，跟住到胡慧康嘅必答題啦。咁啊，陳小姐你聽住啦嚇，呢題係謎語題。有風不動無風動，不動無風動有風。頭先嘅謎語裏邊，風字係咪出現過4次咧？唔係，係。有風不動無風動，不動無風動有風，咁唔係4次，係幾多次咧？胡慧康先生，好啦，跟住落嚟咧就到搶答題啦。而家咧我哋睇睇個戰況咧，第2組嘅周秀蘭同埋第3組嘅簡慧珍咧，似乎咧就比較落後啲，係2盞燈啦已經嚇。咁就第1嘅李賽鳳啦，同埋第4組嘅胡慧康咧，你可以搶答成功嘅話咧，側啲燈俾2組咧，咁佢可能是打組快啲出局啦。聽住搶答題第1題，有一名男子成日都企喺觀塘碼頭嗰度，咁有好多路人經過都會主動走埋去同佢講 hello， 但係啲人咧又唔識佢嘅喎，點解咧？周秀蘭。我唔係講多次咧。呢個故事教訓我哋玩引遊樂場嘅問題大轟炸，必須要動高你嘅仔聽清楚題目。好啦，我而家講個答案嚇，就係因為咧嗰個人喺觀塘碼頭咧賣蝦嘅，所以咧佢就係蝦佬啦，係。
維康唔好香啊！你再香加利登啊！好，跟住落嚟，亞非爾士峰係世界上最高嘅山峰。喺未發現亞非爾士峰之前，世界上最高嘅山峰係邊個咧？胡維康。亞非爾士峰咯。冇錯啦，因為嗰陣時已經傳。你揀燈出俾邊個咧？你明㗎啦。唔明㗎。你講嚟聽下啦。對你唔住啊，周秀娜。咁啊，胡維康到底做咗啲咩對周秀娜唔住嘅事咧？我哋而家睇下啦。好啦，鋼閘已經打開啦，周秀娜被拋出局之餘，第一個離開咗座位。隻蜥蜴咧已經咧開晒閘啦，但係咧哇佢呢位參賽者咧非常之鎮定啊！我哋不如噴啲 cream 引佢啦。係啊，驚都未驚過啊！哇！好似星星發光，睇見心更慌。明月透光，任風吹柳浪，是愛侶覓愛郎。好，我哋頭先咧就同周秀蘭好僥倖啦。佢通常呢啲咁嘅登台歌咧，佢係去到即東南亞先會唱嘅。不過今日大家喺引一遊樂場咧，就欣賞到周秀蘭嘅歌聲。頭先係示範咗唱呢一首《他的眼光》啦。冇錯。咁因為咧，我哋稍後咧就會有呢個癲才表演出現啦。咁就能夠入到呢個癲才表演咧，分別咧就有3組朋友，就有李賽鳳嗰組啦、簡維珍嗰組啦，同埋胡維康嗰組。佢哋咧亦都會表演佢哋嘅拿手好戲嘅。咁不如咧，我哋而家你即係讓開呢個位，等俾佢出嚟表演啊嘛。咁啊，你梗要做評判啦，就請你埋位先啦。咁啊，順便我哋都介紹下我哋今日嘅評判團咧，除咗有周秀蘭小姐之外，我哋仲有就係賊仔哥哥，仲有就係啲嘴婆婆，仲有咩啊？李賽鳳，同埋咧就係依位梁先生，佢哋表演得越犀利啦！哇，厲害！哇！呢個歌嚟叫《姿三四郎》，我諗即係中意打柔道或者唔中意打柔道嘅朋友咧，都中意聽呢個歌㗎。而家我哋請李賽鳳同埋梁先生。姿三四郎咧就係非常之任勞任怨嘅。開頭嘅時候咧，呢個比較上咧就係即係唔係用咩日本柔道招數，用咗好多角術啊、飛腿嘅李賽鳳，不斷咁攻擊之下咧，能夠好安然咁啊唱曬呢一隻姿三四郎。好啦，即刻睇完，好嘢！睇下評判俾你幾多盞燈啊 ？OK，睇啊，一盞燈，兩盞燈，三盞燈，四盞燈，五盞無疑咧就係呢一組嘅演出咧，為下邊嗰2組咧帶嚟好大嘅壓力㗎。冇錯。咁我哋先睇睇咧，就係以下跟住出場咧，就係簡維珍呢一組咧，就要呢個犀利啦！呢個又係好多扮相，非常之古怪。啊！贏啊！好嘅。
對住啲靚女咧，都唔知道即係呢個文法都唔齊啊。係啦，女偏複合啊。係咯，就搞到咧，即係歌詞咧稍唔記得咗，不過唔緊要嘅，我哋睇下評判俾你幾多分啦。好，即刻睇，好，一盞燈，兩盞燈，三盞燈，四盞燈。哇，咁都有四盞燈喎，真係好易攞燈㗎，真係好易攞燈㗎喎。好啦，換句話講，我哋要再睇埋咧，胡慧康同埋陳小姐合力為我哋演出嘅大力水手，能唔能夠為佢哋取得更好嘅成績啦？拜拜。大趴牌的西拉面，大趴牌的西拉面，大趴牌的西拉，大趴牌的西拉，大趴牌的西拉面，大趴牌的西拉面，大趴牌的西拉面，大趴牌的西拉，大趴牌的西拉面。當咧就係呢個陳小姐咧，佢啲陳小姐扮演呢個藥魔，我諗都係即係魔女愛麗絲係咪？定到咧即係連嗰條邊都甩埋出嚟嘅，咁啊睇下大力水手周圍揈嘢嘅，係咯，周圍跌嘢嘅真係。睇下呢個大力水手得咗幾多盞燈啦？好，一睇，一盞燈，兩盞燈，三盞燈，四盞燈。又一個爆燈。換句話講咧，能夠進入我哋最後決勝局嘅咧，就係李賽鳳嘅第一組同埋胡慧康嘅第四組。好，好，咁就咁啊，引遊樂場咧，今日發展到呢一個階段咧，就已經去到決勝局啦。冇錯，今晚呢個決勝局嘅遊戲好犀利啊，叫做混水，不過就唔可以，就係混水過獨木橋。好啦，準備好，我哋可以啦，聽到 B B 聲開始啦，預備，水偷步啊！準備，一、二、三。冇事啦！我已經兩步啦，好犀利喎！就已經運咗一杯啦。陳小姐咧亦都運咗一杯，咁而家咧陳小姐就攞起第二杯。哇！但係你再保持。哇！你再保持晒計。而家咧就已經運咗四杯。但係咧李賽鳳嘅臂力好似唔係好夠啊，所以咧成日都俾人封咗。又係咯，成日咁啊！胡慧康同埋呢個係大步啊，所以咧兩步嗰度。呢個好，做得好，好眼界啊！而家李賽鳳而家仲有3個蛋糕。三個男嘅都好，再繼續睇下。加油！上！仲有最後兩個，最後兩個。揾埋嗰呢杯水，揾埋呢杯水。哎呀，走晒過嚟，而家大家嘅火力集中喺胡慧康嘅身上啦。呢杯唔計數。倒翻一杯，好啦。OK。既然盧柏，你過去數下有幾多杯水啊？咁我哋而家見到咧現場嘅情況咧，頭先咧都相當之精彩嘅。因為咧嚇，我哋發現咧第一組李賽鳳呢組咧，佢哋嘅眼界咧相當之好。陳小姐咧就落得如斯嘅下場。不過佢哋成績咧係相當唔錯嘅。我哋睇下劉四賢點算到，一共咧喺頭先咁緊張刺激嘅過程裏邊，係運送到幾多杯水先？胡慧康一定有12杯。 12杯。開始， 1、2、3，開始。中咗你一杯，好似一杯，喺2杯，全部請晒，係家伙啦，慢慢嚟啊，慢慢嚟啊，OK， 慢慢嚟，哎哇，哎呀，弊家伙，一杯運到一杯，慢慢嚟啊，賽寶，慢慢嚟，好聲行，慢慢嚟，哎，2杯。哎呀，弊家伙啦！一開始啦，我哋發覺李賽鳳嘅戰意已經打咗折扣。冇錯啦，因為頭先咧跌咗一跤，哇！弊家伙啦，完全冇反抗能力啊！哎呀，撳住嚟打！哎呀，哇！李賽鳳已經我哋運咗1、2、3、4、5、6杯水啊！然之後我哋見到梁生咧，哎呀，又嚟！哇！弊啦，有2個蛋糕，兩個啫啊！運埋佢啦，運埋啲水啊，係啦，冇錯啦。哎呀，哇！呢個李賽鳳頭先咧就展示咗呢個哥曼尼茲嘅特色啊！嚟，好大家小心啊！哇！雖然佢哋雖敗，但係猶榮，因為咧頭先咧佢哋嘅戰意咧都好濃嘅。係啊，嚇咁啊，卒之咧幾多杯啊？
佢哋有8杯。 8杯嚇，咁啊就輸咗4杯啫，輸咗4杯唔緊要啦。咁咧就勇氣可嘉，我哋咧今次而家即刻咧就要頒呢個獎咁啊！今次決勝局咧勝出嘅咧就係胡偉康同埋陳小姐咧。好啦，可以得到引嘅金牌1個。係啦，咁啊至於其他咧就即係失敗咗嘅隊伍咧，仍然可以得到咧名貴嘅 Hi-Fi 嘅禮券嘅。冇錯，咁就現場嘅朋友咧，全部都可以得到紀念版。而陳小姐咧就仲有啊，陳小姐就可以參加我哋第13集可以咧，其實呢個台主爭霸戰，我哋都有18人嘅獎金獎品俾佢嘅。